有位一齊玩 band 嘅兄弟開咗間私房菜，今日咧佢叫我過嚟試試佢啲菜式啊。咁啊就嚟端午啦嚇，帶翻支酒過嚟，嗒翻兩杯，走！喜天年私房菜，試試佢，入去望望先。福哥，喂，恭喜晒啊！真係啊，真係幾骨子啊啲環境啊！睇下啲房啦，不如嚇啊，好有中式 feel 啊呢度幾過癮喎啲房嗱，舒舒服服又有中式古典 feel 啊！咁我哋今晚坐呢度係咪？咁啊落去點餸先啦，不如。OK。咁啊整個焦糖元寶啊，係咪？係。整個鯇魚生啦，咁啊呢個都係吊水鯇係咪？肯定。一帆風順啊有，呢啲我哋軍安嘅特色啊。再整個煎釀魚皮啊。OK。其他你安排。OK。知道你中意飲濃香型嘅白酒嚇，特登咧帶咗支水井坊嘅井台過嚟，俾你試試佢啊。水井坊第一坊被譽為中國白酒嘅第一坊，600年至今活著嘅傳承。呢個係中國高端濃香白酒大品牌先有嘅歷史底蘊。水井街嘅酒坊咧，從元末明初開始就喺度釀酒噶啦。古老嘅窖池600年以嚟不間斷咁釀酒，獨有嘅1號菌群釀造生香。好似呢支水井坊嘅井台，更係有住酒中美學嘅美譽。佢嘅包裝融入咗源自故宮嘅東方美學元素，宮牆紅配埋琉璃金咧，睇上去莊端大氣。紅金嘅配色更加突顯咗節日嘅喜氣。底部係傳承同埋創新嘅6面燒畫，展現咗傳統嘅釀酒技藝，好有意義，好飲又好睇。咁啊，第一道菜嘅話就係鯇魚生啊，冇錯，指示佢先啊。好新鮮喎呢個，放血放得好靚喎呢個，放少少檸檬絲啊、洋葱，加少少芝麻，再加少少鹽先。我睇到你想食，睇到我想食我哋，非常之鮮爽啊呢個，加埋啲檸檬葉咧，同埋啲洋葱咧，起身好幽香。除咗呢個魚生咧，仲有魚腩生，有一個魚皮嚇。呢個咧就係我哋順德水鄉嘅特色啊，用鯪魚肉釀翻啲鯪魚皮，飲呢個酸甜醬啊。首先食落去就係外脆內嫩嘅口感，加埋啲酸甜醬咧，真係好開胃。哇！呢個係香茅焗多寶，哇！真係成間房都係香茅味，真係焗到佢好軟滑嘅喎呢個啊，好新鮮，加埋啲香茅嘅味道，非常之靚，有啲泰式嘅感覺啊。比係斬件啊，個雞胸啊，其他嗰啲部分係手撕㗎啦，加埋雞皮一齊啊，夠滑啊咁樣先。你話水攞牌咯，啲手撕雞夠晒味，斬件去飲呢個薑蓉。相當之滑呢個雞。呢個咧叫一帆風順啊，釀辣椒、豬肚餅，仲有一個釀茄瓜，仲有一個鮑魚喺度啊。如意一帆風順，乜都有啊！啱先嗰條吊水鯇咧，起咗啲魚生出嚟之後咧，佢剩低嗰啲骨咧，就要嚟做椒鹽。焦糖元寶蝦，呢個螺絲蝦嚟㗎嘛？有啲糖味，有啲奶香味嘅咩？有咩？你望望隔粒底咩意思？哇！呢個好特別喎，有啲蝦走過油之後就淋咗呢個焦糖汁落去。差唔多。黑松露無骨鱔三食，一食就係炸鱔。你睇落去咧，好似嗰啲肯德基嗰啲炸嘢咁，但係食落去咧，佢係外脆內嫩。因為呢個係鱔腩嚟嘅，一個椒鹽鱔骨啊。好香，呢個幾好嘢。呢個酒體咧係非常之順口嘅，飲落去咧一種好綿滑嘅口感，幾秒過後咧會一種回甘嘅感覺。飲嘅。嗱，馬上端午節又到啦，快啲帶埋呢支水井坊嘅井台，同家人朋友一齊品酒中美學，享端午安康，飲佢。